好啦，咁今日咧，我哋嚟到中山貨櫃開發區德寶二高嘅呢個樓盤，大家可以見到佢全部係現樓嘅，有別墅啦，有洋樓啦。我哋等陣咧同大家介紹就係呢上邊4棟嘅219平方嘅樣板間。咁我哋係位於佢小區正中嘅位置，我哋呢邊咧係屬於前面花園，咁我哋後邊嗰邊咧就係8、9、10棟嘅第二個花園。咁我哋依家咧講下佢嘅配套先。咁佢呢邊嘅配套咧，你去到天逸匯啊，同埋富逸城啊，都係講緊5分鐘嘅車程。而且佢樓下佢嘅商業配套同埋寫字樓，全部都喺度招商開緊㗎啦。所以咧，你基本上生活咧係唔使話出去太遠，喺樓下就可以滿足你所有嘅需求。好啦，咁依家我哋上到嚟佢219平方樣板間咧，圍度係2400尺嘅。咁你大家可以睇下佢呢個戶型咧，佢出邊對住園林呢個陽台係非常之大嘅，有8米幾，闊咧都有2米幾。望到下邊成個園林綠化嘅，好似將成個園林搬翻住屋企咁。咁我哋依家入翻嚟睇下佢大廳先，非常闊落。當然佢呢度係裝修好，但係咧佢到時交樓俾你咧係無批嘅。你到時自己中意點改咩風格都 OK。咁我哋依家睇翻個廚房先，佢個廚房咧係做咗開放式嘅，呢度咧可以擺到6到10人台嘅，而之後呢度咧就有個中控台。可以洗下水果啊，切下嘢都冇問題嘅。佢呢個廚房呢度咧都係預留埋個灶頭俾你噶啦，同埋呢邊嘅洗手盤，呢邊咧都係有窗嘅，可以直接望到園林。咁我哋依家過翻嚟佢呢邊先，佢呢邊咧有個生活露台，可以俾你晾下衫啊、洗下衫啊，同埋呢邊咧都係對住出邊嘅園林景觀啊。咁我哋依家介紹完佢個廚房啦，咁我哋依家睇下佢嘅休息區先。咁我哋休息區咧，佢呢邊咧本身係做咗4房嘅設計，但係咧佢將呢埲牆打咗，佢做咗3房嘅設計嘅。咁我哋過嚟呢邊睇下佢呢邊嘅公共衞生間先啦。呢度咧係真正可以做到乾濕分離嘅衞生間嘅。咁再過嚟呢邊咧，做咗個細路哥房啦。佢呢個細路哥房咧，平均都要有20平方咁大㗎，大家可以見到。就算你擺咗個2米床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依家行翻過去佢嘅主人套間先。佢嘅主人套間咧，本身咧佢就係4間房，佢將另外間房打通咗。呢邊做一個衣帽間，然之後咧呢邊做一個工作台，呢邊咧就係個休息區。佢呢邊嘅主人套間咧可以做到30個平方，而且佢呢個飄窗咧都係可以望到下邊嘅園林景觀嘅。咁我哋依家再去睇佢另外一間房，嗰另一間房咧都係帶套廁嘅，有獨立衞生間，就係呢邊啦。呢邊咧你可以作為一個長輩房啦，或者公廁房都冇問題嘅，都帶獨立衞生間。而且佢呢邊嘅飄窗咧都係可以望到成個園林景區嘅，所以呢邊咧好適合啲香港人翻嚟退休或者養老居住一家人最好嘅。咁我哋依家睇嘅咧係呢個219平方嘅3房，咁我哋等陣仲大家去睇下259平方嘅。頭先同大家介紹完咧佢嗰個219方嘅，同埋佢下邊嗰個花園。咁我哋依家嚟到8棟、9棟樓下，都係佢第2個花園。大家可以見到佢呢上邊望住咧就係個別墅區嚟嘅。咁我哋依家咧8棟同埋9棟係屬於樓王位置，所以咧佢嘅積更加大，有225啦，同埋259方嘅，都係到時無批交付。大家可以見到佢呢個園林嘅綠化率咧，可以去到49%嘅園林綠化，佢嘅容積率咧可以去到1.67，超低密度嘅容積率㗎。咁我哋帶大家上去睇下佢最大嗰個示範單位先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嚟到佢9棟259平方，大家可以見到呢個廚房，呢個大廳真係非常之大啊！如果你啲香港朋友係翻嚟中意攞大職退休養老度假嘅，你揾呢個樓盤德寶二高絕對係冇錯。佢嘅單價講緊依家都係13,000蚊，而且出去下邊天逸匯 Coco City 咧，同埋嗰個富逸城都係講緊5分鐘車程。咁我哋依家入翻去睇下個房間先。佢呢度咧259方，做咗3房2廳3個衞生間，3間房都係帶有套廁嘅。而且佢呢邊咧係做咗乾濕分離嘅衞生間，同埋做咗一個超大型嘅主人房。
大家可以見到佢嘅主人房咧係非常之大㗎，起碼有40平方。雙面落地玻璃，採光通風，非常之唔錯。依家我哋睇翻個細路仔房先。依家呢個房咧就係我哋呢邊朝西南向嘅，都係到咗獨立衞生間。佢下邊咧係望園林景觀嘅。咁我哋依家再過嚟睇埋佢個長輩房先。佢個長輩房咧都係差唔多，比個細路哥房咧大少少，都有獨立衞生間，都係朝西南向嘅，都係可以望到園林景觀嘅。咁我哋依家講緊呢一套單位咧，單價咧都係13000蚊，係清水交樓，到時可以按照你自己嘅風格去做 DIY 設計嘅。咁香港朋友，如果你想攞大積翻嚟退休嘅，德寶宜居一定要睇下。如果你有需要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